六仲有呢個添。唔該長飛呢個呢㗎。2蚊喎。2蚊啊，唔知點解。我中意坐呢度㗎。哦，咁你坐下面係咪啊？你坐入邊啦，咁你睇下有乜嘢風景啊？熄冷氣。OK，熄咗冷氣啦。幾多個站？最後尾終點站。遠唔遠啊？好遠啊！幾多分鐘啊！45分鐘喎。真㗎？係啊。真㗎？係啊，真㗎。咁耐，咁不如好快嘅咋，我哋傾偈嘅咋，我哋傾個偈就到啦。45分鐘啊？咁啊唔使半個鐘。你講真實嘅30至45分鐘，即係半個鐘至45分鐘。咁不如行過去好啲。嚇，行過去唔得喎，行過去起碼要行幾日喎。點解啊？哇！你要過山翻山越嶺，你蓮塘口岸行唔到入去喎，行唔到路喎。坐呢架車直接去深圳。呢架車直接去口岸嗰度咯。係啊。哦，嚇死我！仲以為呢度去新城市添，係啊。仲未變成受精卵。出世咧，即係喺個肚度。全部都係 BB 嚟嘅。行公路啦，好靚啊條路。好多啦。你整個旋律出嚟啊！都話唔記得點唱。我識唱個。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。呢度係邊度嚟嘅？咩工廠啊？呢度唔知上水邊境喎，唔知喎，可能堆填區啩。轉車轉深圳地鐵啫嘛。呢度係咪上水啊？下一站香園圍口岸。錄嗰個，咦？有部相機正常翻喎，好順暢啊！有一個蓮塘口岸，你可以影嘅相。到啦，嗱，我哋準備定啦，冇錯，呢度就係深圳啦。開唔開心啊？覺得好牛嘅人。係，我話開唔開心啊？梗係知你冇牛。幾錢呢個啊？嚇？你嗰個車幾錢？2蚊，我收2蚊。應該9蚊啊。嚇？而家到9蚊。唔係啊，我2蚊。哦，你都係2蚊啊！係我好似1地已經過咗中片啦。個半咋咁少咁平嘅？唔知有冇唔到？唔知喎，咁真係。但係如果你搭地鐵嘅話，要14蚊。嚇！真係耶！我哋又嚟到蓮塘口岸啦。哦，記得帶手錶啊！嚇！你點解你唔記得帶手錶㗎？咁你咪冇得坐地鐵咯。點解啊？而家係4點55分，上到去差唔多夠鐘食飯。誒，轉頭啊！哇，長風筒啊，佢好靚係咪啊？
好似 Minecraft 嘅風格咧，隔離又封